Sir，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好多賽車，我哋後面喎。睇到加油站咧，大家肉都赤埋係咪咧？因為最近啲油價貴到咧30幾蚊一啲。咁啊，但係今日我哋完全唔需要錫住啲油啊，係咁踩，因為保時捷幫我哋俾咗錢嘅。聽住啲 engine 聲啊，哇！死氣喉聲，爽到爆啦 ，bling bling 啦！咁其實啦，我哋今日嚟到試咗好多部經典嘅型號喎。係第一部我哋試咗就係初代嘅964啦。係咁啊，964就而家香港都有好多嘅，有好多車主都仲保養得好好。冇錯。咁我頭先試咗一轉係感受下啫，跟住就去賽道啦。就係而家現役嘅好多部賽車啦。咁其實咧，佢911系列啦，差唔多我哋911，我哋第一個 round 咧就911嘅 Carrera 啦，即係入門版同埋中級版啦。718啦，718嘅 Cayman 啦，有 Cayman 硬挺同埋開篷啦。咁第一轉咧，我感覺就係 OK 啦，因為啲馬力就唔係太大，唔係太高嘅。咁但係喺賽道上就好玩，因為保時捷就出名咗個底盤調教好啦。喺珠海嘅賽道，珠海賽道有啲大直路。但係就好多 S 彎嘅，冇錯，亦都好多快彎嘅，可以充分發揮咧，就係越大馬力就越大機會喺呢個賽道贏嘅。你覺得係點啊？第一轉嘅時候咧，因為其實講真，Cayman 佢個系列咧，我覺得係會比較啱呢條賽道嘅，因為你係其實可以均住去，係好靈活。加速啦！加速！減下來才可以轉啊！寶寶你節目咁其實係好多情況，佢啲高速彎咧，你基本上可以一路俾住油去嘅。咁個賽道個闊度其實對呢架車好有利。冇錯，其實可以用得盡㗎，佢個速度可以去到。佢唯一輸馬力啦，但係佢贏就贏輕啲，細架啲靈活啲。咁真係要鬥咧，就睇車手嘅技巧啦。咁第二轉咧就已經我哋就變咗係揸911嘅高級版啦，就分別就係 GTS。同埋 Turbo S 嘅兩部嘅馬力大好多嘅，咁啊 GTS 咧就多咗好多啊！大家如果知道 GTS 咧就係一個賽道嘅嘢擠翻落去架車度，咁所以架車就好多有賽道嘅規格喺度。Turbo S 咧仍然係最大馬力，亦都係個加速係快嘅。咁我嘅感覺下對呢兩部，我就覺得 GTS 咧就好似就係嗰個感覺咧，即係好多嘢咧都好靈活，因為佢係賽道板轉落嚟啊嘛。Turbo S 咧就有啲位咧就係你就要有少少用力，但係調翻轉咧，由於佢嘅馬力大啲，一出彎一踩進油門咧，佢就嘭嘭聲咁去嘅。咁啊兩部如果叫我揀咧，真係唔知點揀。如果我嘅話咧，其實兩部我都好中意，因為其實佢哋嗰種直接嘅感覺啊，嚟得好敏鋭嘅。其實無論油門啦、迫力都係。咁尤其是 GTS， 佢個迫力咧係你只要一踩落去嘅時候，你個速度係啄走咗咁樣嘅感覺嚟嘅。咁所以咧喺賽道又係天生俾賽道玩嘅車啦。兩部好難揀啊！如果我嘅話，我可能我會揀Turbo S 嘅。對於我嚟講，即係你大把錢可以啊，30幾蚊一啲，係啦，冇錯，係啦，完全唔顧及油。兩部如果講食油咧，GTS 同埋 Turbo S 都係食油啊，因為佢哋嘅 engine係大啲嘅一個好 powerful 啦。咁你每一腳都係錢，不過每一腳亦都係樂趣嚟嘅。快感冇得説。嚟緊下晝咧，仲有其他嘅一啲嘅體驗嘅。咁啊，今日其實咧就係保時捷嘅體驗嘅。咁原則上咧，就算係兩個 round 嘅跑車啦，其實都好克制啊。因為係 experience 唔係 racing， 都唔係話特別好針對要試個性能咁，所以咧我見教練都盡量將啲車咧車速係保持喺5000轉左右嘅。咁我哋有時偷雞咧就墮後啲，跟住咧踩深啲咧去到6000轉咧，咁啲 engine 真係會再好聽啲嘅。大家喺片入邊都聽到我哋嘅聲㗎啦。用咗呢個 M 嘅模式啊，即係手動轉波啊，咁其實就係響軚度轉波嘅。你拖波真係好快。OK， 然後1號彎我們注意呢，看到這個中筒是彎心我們跟着彎心保持好方向。OK。然後過來用到賽道的寬度之後呢，剎車點100多米的就剎車，保持剎車，保持。然後一直把速度減下來，到這個轉向點開始轉向向左看下
向左看这个弯心之后出弯，出弯之后加速了，就可以加速了。后边第一台车黑色可以不要离我那么遠，第一台車，然後其實都係一個暫時咧個體驗啦，車速就唔快嘅，第一個圈就主要係熟習下個珠海賽道啦。加速啦，加速！哇！直路高速好正啊！大家都聽到個引擎聲係嘛？看到了嗎？這個線路啊，線路你得跟上，轉咗剎車點，一定要重，把速度減下來才可以。基本上由於911嘅馬力都大咧，3波都可以加速出彎。個紅區咧就大約係7200轉咁上下啦，咁啊眼尾睄到咧就睇到個轉數，咁啊呢個水平對向引擎咧都係響呢個大約係6000轉打後咧先至嗰個音調咧，我係覺得係最欣賞嘅。所以我諗我同埋迪 Sir 都做住同一樣嘅嘢啦。我又會我諗迪 Sir 都做齊啦。我哋全部 manual mode 啦，手動去轉波啦。一定要按照我們這個前車的線路啊，對，不要亂走，因為我們現在走的是一條賽車線啊，是在賽道裡面來說最理想的一條線路啊。短暫和愉快的時間就要結束了啊！也希望大家在一整天的駕駛環節有更多的體驗啊！在接下來的下午的時間啊，會有更加有趣和豐富的這種駕駛體驗。跟住又放一放前面嘅車，自己可以均一均啦。咁其實呢啲都幾好玩嘅。譬如去到教練正後方嘅時候，我就會盡全力去為後面謀福祉啦。我係咁催逼下教練都行快少少啦。跟貼啲佢就會開得快啲嘅，不過開得快嘅佢都係有個指引，佢哋自己都唔想開得太快，因為今日咧就體驗日啦。有啲朋友係第一次玩 track day 嘅，所以咧教練都要體貼翻，就唔可以去到咁極限，因為第一次玩咧就可能有啲位咧就唔係咁識得去點去操控嘅，有機會係甩尾都唔出奇。係啦，尤其是佢去到嗰啲比較快嘅彎之前要大收嘅啦，所以教練一路提住大家收得特別慢嘅。好，咁樣咧，我哋下晝嘅時候，我哋再睇有啲咩玩，再同大家彙報一下。好快咧，我哋就經歷咗一日嘅 track day 啦。有冇咩項目你特別深印象？第一個項目已經好深印象㗎啦。咁啊揸架咧開篷版嘅964，冇錯，呢架車已經係經典啦，經典到唔經典㗎啦。香港有好多部嘅，冇錯。啲車主唔會借俾你揸㗎。係啦，冇錯。同埋揸佢嘅體驗好得意嘅，即係大家要諗翻就係我哋最原始嘅跑車係啲咩啊？軚盤好硬淨啦，臂力好硬淨啦，油門好實在啦，佢就係呢樣嘢。就算佢係自動波啊，嗰啲波棍咧要由 P 轉做可以 D 嘅時候咧，要擰一擰出邊個環，跟住先拉先拉到，就唔係就咁拉落。即係早期嘅自動波咧，都唔係咁自動㗎，唔係一拉就係嘅，做少少嘢，冇錯，為咗安全啦。早期嘅時候，所以呢啲全部都係我覺得係駕駛樂趣嚟嘅，即係佢俾你由進入部車開始享受佢成個過程。係啦，咁我自己咧，我就好中意扭雪糕筒嘅。係啦，扭雪糕筒啦，咁其實你每一次去扭雪糕筒，佢哋有唔同嘅 set up 啦。今次係直線嘅，色色啦。咁其實去到臨尾有個大嘅八字咁樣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呢個係扭雪糕筒嘅項目嚟嘅。頭先我就啱啱試咗第一個啦，件事咧幾敏捷嘅，但我頭一隻雪糕筒咧困咗第一隻，加2秒啊！希望今個咧可以唔困啦。The speed, control the speed. Too fast. Yeah.
48秒，冇撞到雪糕筒，耶！咁其實我就覺得幾好玩喎，你感覺如何啊？呢個都好玩嘅，呢個我就試埋佢嗰個launch control 啦。係啊，我見到你彈出去。咁彈出去，但係都幫唔到個時間，因為咧都係心急啊！一扭諗住加速快啲啦。總之你一個沙林喐緊嘅時候咧，你大咗油門咧，你就其實波咗少少就蝕咗時間啦。好辛苦賺0.2秒，但係咧你一波歐咧就蝕翻0.1秒。咁有好多個噶嘛，咁啊每度蝕少少，越急你就越蝕得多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最冷靜嗰啲人就可以攞到呢。係啊，所以我哋組裏邊有個好冷靜嘅，係啦。我呢啲就喺度諗，一路揸諗，其實我係應唔應該去幫少少，再俾油扯翻佢入嚟咧？我都有呢個諗法，我就係啦順勢啦，係啦咁係咪快咗定係慢？原來慢咗，係啊，所以呢一個都係技巧嚟嘅，冷靜。You can go when you're ready. 咁啊，另外咧有一個環節喺下晝最尾，我哋先到啦，就係咧呢個718嘅 GT4 RS，犀利啊！係一架賽車真係 Club Racing 嘅 Club car，係入邊係裝晒防滾架，入去都好難要。冇錯哇，即係係啦，我哋着晒嗰啲防火衣咁啊，係真係去 full gear 然後就入去嘅。係咧嗰把聲咧，由起步唔係已經係盡油啊，只係好喺呢個維修區出去咧，唔會盡油啊嘛，只不過係順暢出去咧，嗰啲聲咧，哇咁啊入最尾個彎嗰啲聲咧靚到咧，尤其是架電車橫行霸道，聽下啲引擎聲，我會話呢啲先係車嚟㗎嘛。冇錯啊！係啊，所以今日嘅體驗下啲聲係嘛，好犀利㗎你聲。就係佢啦，呢把聲。所以今日嘅體驗俾幾多分佢啊？體驗我覺得真係可以俾到10分喎。係，冇錯。啊，雖然呢個體驗咧好多咧金剛箍嘅，因為叫做體驗啊嘛，佢下一個叫做 track experience 咧，就會放翻多啲個箍冇咁大，再去到 GT 嘅 experience 咧就梗係犀利啦。咁一共有6級嘅，最高嘅級別咧就已經成為車手，咁就可以揸真係嘅 GT 賽車啦。咁呢個夢想咧以前就好難嘅，而家咧就有呢啲嘅活動咧。由第一步啦，你就咁好似今日嘅 experience 就好簡單嘅啫。冇錯。咁但係如果有興趣嘅，就一級一級咁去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，真係要參加下。係，同埋咧呢一啲係最接近你心目中嗰個車手夢啊！我覺得每一個男人心裏邊硬係會有個小惡魔，你就諗你一係好中意賽車啊，好中意音響啊定咩？呢一個係俾你最接近到做一個賽車手嘅，亦都係最花錢嘅玩意。冇錯，大家去花下錢玩下。係，尤其是而家油價咁樣，所以我哋今日係好感謝Porsche贊助咗成件事嘅，帶我哋嚟踩咗咁多油，哇！可能我哋咁樣全日嘅落嚟，可能已經燒咗缸油咯。冇錯，我覺得一定有，應該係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